落雨啊，好難行啊啲路。去到再講啦。啲冷氣機啊，老婆想買佢個冷氣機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啲空調又平，你係2000蚊你就收嗰部空調啦。嗯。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傍晚啦。老婆心血來潮，又話要去飲茶，咁啊真係冇佢符啊嚇！而家就同佢飲茶啦。佢好似話已經上咗去茶樓嘅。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七路啊，冇錯。今朝先去完中山八路，而家去中山七路，係夫人要求，冇辦法啦。而家係4點半喎，塞車喎，落雨啊，好難行啊啲路。去到再講啦嚇。上咗嚟茶樓啊！呢一層咧，成層哦。老婆話呢間好喎，咁啊攞位啦，攞位啦。其實隔離仲有呢個樂圖軒嘅，我之前食過㗎啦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嘅。咁啊，今次試下呢間咧，係啊，試下呢間咧。樂圖軒試過，嗰個樓下次咧，寶漢一路都想試㗎啦。廣州嗰啲叔叔阿姨好啊嘅生活好啊，幾悠閒啊！外邊落大雨啊，一於唔使理佢，飲茶最緊要，都係茶樓。咁啊大家都睇見㗎啦嚇。個本地人咧，廣州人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喺飲茶，啲退休工人啊。有啲咧又要湊孫，有啲咧就唔使去湊孫。咁啊茶樓咧嗰啲侍應姐姐咧又好客氣嘅，我好似當你朋友咁傾偈嘅。即使係第一次見你都，係咪好大雨啊外邊？哎呀啱先都行唔到啊咁，好 nice 嘅。係廣州嘅人。包括先頭喺樓下等老婆嚟緊啦嘛，好大雨啊，下個行唔到嘅。即係睇見咧廣州人情味都係咁。呢啲咪好啊！某啲城市係冇嘅，其實我都唔怕講嘅。上一集前一集咪同大家講過嘅，我喺天河嗰陣咪話大灣區全運會運動會有廣州啦、澳門啦同埋香港，大家知唔知道爭咗邊個城市係冇署名咧？應該大家都估到嘅，就係各位香港觀眾好熟悉嘅深圳。咪唔受佢玩解唔係咧？點能夠咧？首先咁嘅開幕式咧，其實喺廣州舉辦啦，閉幕式係喺深圳舉辦嘅。呢度寫住啦，深圳舉辦閉幕式。最初咧，我以為係喺香港或澳門嘅，尤其係香港咁大嘅啟德，應該香港搞啊，但係即係閉幕式喺深圳咯。廣州係省會，梗係多啲項目㗎啦。其實上一集咧，我哋喺體育中心嗰度啊，陸運社區經過咧，其實就喺呢度對面嘅啫嘛。咁呢個咧陸運會嘅場館嚟嘅。粵港澳全運會，其實好多人咧就攞呢句嚟笑深圳。粵港澳全運會係冇深嘅，粵深港澳、粵港深澳、粵澳港深係冇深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呢度係寫住粵，其實代表咧唔係廣州，係廣東啊。咁啊，開幕係廣州，閉幕係深圳。再換個角度睇下樂圖軒，呢間都係好抵食㗎嚇。而且我諗咁多間樂圖軒，應該呢間裝修最靚㗎啦。裝修最差就係西門口嗰間咯，最舊嗰間應該係，呢間應該係最新嘅。呢邊咧就寶漢酒家，都係近期做翻出嚟嘅茶樓嚟嘅多人食啊，咁啊一定係要打折先得嘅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呢個時段咧就係幾多折啦？4.8折，就唔係好驚人咧。深圳咧就冇呢啲打折茶樓嘅，有冇啊？我揾唔到，少啦嚇，唔似呢一層咁樣4間點心啊，食點心好啊。
熊貓泡芙呢個要食，佢應該係上邊係隻熊貓公仔，下邊係泡芙，即係塞咗啲 cream 落去嘅。另外仲有腸粉，不過供應時間咧係到晏晝2點嘅啫。隻粥啦，呢個粥應該係自己揀料嘅，38蚊有4款料咯，咁都 OK 喎。有牛肉、豬肉、魚片、菜心4款喎，下邊仲有好多10選1、10選4，甚至乎仲有雙皮奶啦，呢啲甜嘅酸奶糕啦，頭抽炒豬腸粉呢個我想食啦，呢個我想食啦，頭抽炒豬腸粉啊嚇！呢度咧除咗點心以外，其實仲有點餸嘅。原先我想食雞，不過咧睇見呢個，我想試下佢。之外仲有葱油撈麵啦、牛腩竹升麵啦，仲有瀨粉添。呢個瀨粉應該係省城瀨粉嚟嘅，湛江手工撈粉都有嘅。咁啊喺度有寫住係財點，財點即係幾錢咧？我睇得到啊，下午茶4點8折，夜茶4點8折。咁啊財點係22蚊咯，4點8折啫，大概係10蚊左右啦，10蚊啊！除咗點心以外，仲有菜式啦，嗱一樣係有特價嘅噃。白切趕海鴨，湛江菜喎，烏魚片38啫，叉燒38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係一個正價就要配搭一個特價咯。咁仲有雞，發財雞，先頭我喺樓下已經見到佢寫住2撇雞嘅，78蚊半隻。呢度仲有好多菜式嘅，鹹豬手啦。黃花魚蒸肉餅啦，呢個唔食啦。蝦食蝦特價咩？呢邊啊正常，我哋平時都會見得到嘅點心啦。我哋而家開始食嘢，呢個熊貓泡芙真搞笑。老婆試過㗎啦，佢話上邊呢度咧，呢個熊貓頭啊係咩話？棉花糖嚇，棉花糖嚟嘅，呢啲小朋友最好啊！今日我都做咗一次小朋友。是打仗，他是打仗。以前咧廣州，其實而家仲有嘅，屋企附近嗰間西餅店叫皇冠瑪利，我好中意去買嘅。咁後尾咧就話食得多呢啲咧又會肥，咁啊慢慢買少咗嘅啫。其實就唔難整嘅。首先咧，你去山姆買一盤呢個外邊呢個泡芙，不過佢又冇酥皮嘅山姆嗰啲。咁然之後咧揾個窿擠落去。我試過喺深圳食過一次，佢擠落去嘅，睇住佢。佢係一個可能貴過呢一餐所有嘢加埋，可能我只能講係，因為我唔記得幾錢。咁跟住仲要咁喎，嗰次喺嗰度食好貴喎，嗰個嘢整完之後，佢漏咗一份，我以為佢要慢慢喺度後邊揾個師傅整啦，原來唔係，佢係唔記得咗。我問佢，係啊，唔記得咗啊，咁啊真係都好在嘅。第二個送上嚟就蝦餃啊，飲茶又點能夠冇蝦餃咧？呢個幾錢？15蚊。幾錢啊？15蚊啊，4粒啊！不過競爭真係好大嘅。15蚊4粒，抵啊！15都唔使，14蚊幾。係嘅。我當15啦，唔好4啊。4粒喎，啱啱正好，幾鬼大粒。對得起佢嘅價錢嘅。起碼裏邊啲蝦好大粒，同埋你又想薄皮，又想大粒餡，又想唔爆係冇可能嘅，必須3選2嘅啫。咁佢咧就選擇咗皮薄同埋餡料夠大咯。其實佢整得都幾好食嘅喎。好食啊！係啊，幾好食喎。我哋呢啲人食得好嘢多，點其實唔係，佢幾好食。仲有汁㗎。係有汁，佢裏邊唔會話好乾，同埋嗰啲好奇怪嘅味道冇嘅。即係你梗係啦，你落到去香港88蚊都見過添我。香港88蚊3粒，我見過，不過港紙啊，呢度15蚊4粒，大粒嘅。裏邊啲餡幾好，佢係做得。呢邊咧仲未開始排隊喎，
上次嚟啊排滿隊啊，幾犀利啊！今日就可能落雨，時感覺暫時啊講嚟到依家，好似呢度出品高少少啊。即係通常我哋飲茶咧，其實係唔係睇佢個上限有幾高，而係下限唔好咁低。即係唔好樣做到哇！有好多嘢可以挑剔到佢嘅。我哋要挑剔幾易啊！食咗咁多年，咩大場面未見過啊？係咪先？但係你要個餐廳令到個客人願意食佢，就要咧一定係唔好下限太低，咁就得㗎啦。哇！滴汁啊！係啊，蝦餃蝦餃啊，真係可以。因為有汁嘅蝦餃啊，好少。又或者咁講啦，15到20呢個價位，我食過嘅蝦餃，呢度都算係數一數二嘅。好食過對面嘅。佢又唔會擺啲筍同埋嗰啲綠色嗰啲芹菜落去啊。佢咧一擺咗落去咧，啲味又唔同嘅。廣東人嘅菜裏邊咧，其實嘅點心啊或者嘢食咧，好慎用呢幾樣嘢㗎。生菜啊、芹菜啊，佢係會另外擺開嘅。譬如話，我哋去食碗雲吞麵，我哋點樣判斷碗雲吞麵係唔係即係至少佢係知道嗰回事係點做咧？就係嗰碗麵有冇綠色嘅，係唔可以有綠色嘅，唔可以有葱，唔可以有菜，因為咧啲菜一落去咧，啲味就變咗。包括蝦餃都係嘅，你擺啲芹菜落去咧就不是正確的嚇。嗱，你一滴汁啦。滴緊汁嘅。你睇下啲乾要食嗰啲。唔乾。好香。等陣我再送你，你話唔一。炒豬腸粉啊！我食豬腸粉好多要求，好奄尖，大家都知㗎啦。睇下先，首先咧，第一其實佢可以再短啲嘅嚇，呢度可以再短啲或者斜切，但係做得比較好嘅一點咧，就係佢唔會好多油汪汪咁睇見就煩啦。佢唔會，至少我而家見唔到。咁第三咧，佢有個好啲嘅地方，冇錯啦，老婆講得啱，燶邊。講明咧，佢哋係有輕輕煎過下嘅，但係你又唔可以煎得太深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又會好乾嘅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會落芹菜啊嚇，令佢乾身啲，擺少少芝麻，白芝麻一定要。呢嚿好正，油啊唔算多啊。但係咧，落多翻少少豉油會再好啲。可以啊。都可以㗎喎。新鮮嘅。起碼我聞到係香，聞到我即係呢個位置，微軟聞都係好香，炒過。如果佢再落多啲咁多豉油，咁啊非常好。咁咧會再燶邊多啲，但係就會鹹啲咯，睇你點揀咯。鹹又話人鹹。鹹又話人鹹，好衰嘅。係啊，你要知啊。係啊，咁啊食豬腸粉要求高啊嘛。哇，落到橙魚添。好，接落嚟試埋呢個春卷，不過咧有個好消息同個壞消息。好消息咧就係最後一道點心已經嚟咗啦。壞消息就係我邊仲落緊雨，仲有好耐落，係咪？呢個擺咗一段時間啦，因為啱炸時候好熱嘅，脆卜卜嘅。都幾脆喎呢部分。唔知大家以前有冇食過春卷咧？而家好似鋪頭會做大嗰種春卷啊，都係做呢一種嘅。手指咁樣嘅而家都做。食起身味道差唔多。唔係個細春卷就冇咁。少啲五香粉係冇咁油，嗰啲係好油嘅。嗰啲話有時入邊一包油㗎。因為佢唔夠油唔熟唔得嘅。係。咁我哋呢啲可能。呢個健康啲啊。裏邊啲餡料都係傳統嗰啲
大同小異咧，都係啲三絲啊，嗰啲蔬菜切咗啊，撈咗佢咁汁啊，韭黃啊、蘿蔔絲啊嗰啲。以前食春卷咧，呢個部位咧最好食嘅，都夠脆咁嘛。哇！1個小時之後雨會變少，成個大灣區都喺度落雨啊！哦，香港啲雨細啲，深圳啲雨細啲。點解近期咧都留喺市區廣州市區拍攝就係咁解嘅？你睇下，清遠又話冧咗棵樹砸中架車，中山仲離譜，多地出現水浸街，就係交關。咁啊嚟到而家咧，廣州啊海珠區都黃色啊變橙色啦。於而家外邊仲落緊雨，嗱海珠區啊呢一笪啊幾深色，係咪？所以佢咪橙色啦。中山八都不遑多讓。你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61蚊9毫，即係62蚊咧。而且咧點心係50蚊嘅，茶位係12蚊。個茶位人哋俾你坐咁耐啊！就算你叫一款點心，佢都係要收茶位嘅。OK， 抵食啊！飲完啦，天都未黑，但係咧仲喺度落緊雨，橙色啊，同埋咧啱啱放工時段。你而家落雨啊，落班啊，陰公啊！係打算咁嘅，市場就唔去啦，因為冇必要啦，賣咗咁多。我哋咧去吉之島行下，邊度有吉之島咧？新開嘅，喺嗰個行前少少康王路嗰度啊。哦，呢度仲有電器賣喎啦。今日咧就有觀眾問，而家有嗰啲國寶啊，國寶即係咩咧？你肯消費咧，就國家補貼20%咁嘅意思。咁啊，直接到手噶噃，減完先至再俾錢嘅，咁一年啊持回鄉證都可以優惠到嘅。家電以舊換新，咁啊其實我就唔知道佢以舊換新即係咩意思，佢又唔係收翻舊嗰個嘅，係應該係攞個。我喺度買過2個空調。買過2個空調啊嘛，買嗰個減免咯。以前喺度買過冷氣機，好耐之前嘅事。但係呢度以前好似仲喺科龍喺度啊。哦，各位觀眾咧，如果喺香港啊、澳門翻嚟置咗業啊，咁你要買冷氣機啊，咁點辦咧？其實咁嘅，譬如好似呢啲美的咁啦，師傅係裝冷氣機嘅。而家咁大雨㗎，冇人裝冷氣機。咁裝之後咧，佢就其實你落咗單，佢就會揾人聯繫啊，都係。冷氣機嘅廠家同你安裝嘅啫，或者啲電飯煲啊，其實而家國內嘅牌子已經好好嘅。以前就話啲嘢好差，會唔會食壞人咧？而家唔會，因為咧出口美國都係咁嘅。美國人怕唔怕食壞咧？應該唔怕啊，係嘛？呢個係咖啡機，呢個係電飯煲，哇唔平啊！不過呢個牌子好似俾洋人收購咗。呢個牌子啦，又或者冷氣機啊，老婆想買嗰個冷氣機。手機拍㗎，水浸啦已經，咁樣喎，係啦，係啦，我都醒目啊，着咗呢對出嚟，呢對咧唔入水嘅。哇！太大雨啦！我哋行咗陣商場，同人吹咗陣水，都係咁大雨。我哋就唔去商場住啦，直接去坐地鐵。其實咧架車咧停咗喺前面楊濤廣場，諗下都係唔揸。以我嘅水平咧，咁樣不是太合適嘅嚇。我哋去做咩咧？就即係人哋職員姐姐講 ，sales 姐姐講，我哋費事錄影啦。咁啊去問啊賣冷氣機嗰啲事情。因為咧，即係咁啱行過，咪吹水講多兩句，跟住咁鬼大雨。而家嗰啲商家優惠啊，科龍嗰啲冷氣機咧，順德嗰啲嚟㗎，順德牌子嚟㗎，賣到2000蚊嘅，又包安裝，好靚啊！安裝啊，包埋喎，真係實在太大雨啦，早啲翻屋企算罷啦，係嘛？
呢場雨咧係冷空氣嘅雨啊，你真係諗唔到啊！咁啊就係勤勞的廣州人咧，而家7點半啊，一樣都係趕住翻屋企啊，係咪？一路都係咁噶，踩電雞㗎啦，行路㗎啦，咩都有。好少會咁夜咁大雨嚟拍攝㗎，我哋冷氣機咧係咁嘅，佢哋咧會幫啲客戶搶埋券，因為諗住換個屋企啲冷氣機佢啊嘛。咁啊，睇咗下，即係聽多兩句嘢都冇諗住買，聽多兩句又好似好抵咁啊！真係聽日先嚟嚇。所以咧，咁你啲空調又平，你係2000蚊你就收嗰部空調啦。嗯。各位觀眾，而家又嚟到第二朝頭早，哇！琴晚場雨好勁，琴晚好似就行到嚟呢度啊，行到嚟呢度。哇！繼續講翻琴晚個話題啊。咁啊，其實咁嘅，即係琴晚嘅時候咧講得唔係太清楚。咁啊，其實我哋係做咩事咧？因為太太佢爸爸嗰邊咧，咁啊有啲冷氣機好舊啊，壞咗啊，咁啊要買個新嘅。咁啊係咪專程過嚟呢度買咧？我可以同大家講唔係嘅啊。咁但係咧就真係因為我哋飲完茶，諗住過去對面吉之島買啲壽司翻俾個女，但係遇上大雨。咁老婆話：喂，不如又睇下。其實上去之前咧，我已經知道佢應該係會去睇嘅冷氣機㗎啦。因為通常冷氣機呢樣嘢咧，你唔會農曆新年嗰陣換㗎。點解咧？嗰陣唔會開，唔會開咪唔會壞啦。而家呢啲時候啦，哎呀，開咗排又好似唔係好妥咁啊，先買。不過講下個牌子啊，我哋係買咗科龍啊，即係順德容桂廠嗰度出嗰個咧。咁咧壞咗嗰兩台咧。10年前買嘅都係科龍，而家都買翻科龍，繼續行，一路行一路講啊。前邊就係陳家祠，咁我哋會去食個早餐，去盧迪街嗰度食腸粉。就可能覺得好奇怪，乜嘢係國寶？國寶以舊換新，其實全稱係叫做優惠力度係好大嘅。咁啊，包括有啲乜嘢嘢咧？汽車啦，特斯拉都係有嘅，好多車都有嘅。又或者啲家電啦，咁佢目的咧都係促進消費。其實咧，可能海外觀眾唔係太熟悉嘅。其實呢啲活動咧，每3、5、7年就會出現一次㗎啦。你可以講話係促進消費，咁啊也可以講係受惠啦。咁佢係真係政府出錢㗎。佢係用一種乜嘢嘅形式咧？就係而家啦嚇，講而家最新呢一次咧，其實佢係會喺一個App 度啊，小程序嗰度啊，咁樣咧就搶啲優惠券，搶咗優惠券咧，咁佢就有分嘅，有可能係手提電話啦，有可能係甚至乎攝影機呢啲咪啊，其實都有噶，包括我自己都搶過，不過就喺京東上邊，咁佢會對應翻唔同嘅賣場咁樣嚟推出嘅，咁最尾咧其實都係揾國家攞翻錢嘅啫，啊。到汽車啦，包括啲屋上邊會有好多小家電，我哋會稱之為綠色家電，或者甚至乎會叫白色家電。咩意思咧？白色家電就個殼係白色嘅。冷氣機啦，廣東最好賣㗎啦。電視機而家冇人買電視機，電視機其實都算白色家電㗎嚇。雪櫃啦，洗衣機咧，林總總乜嘢都有嘅。你諗下間屋裏邊會有啲咩咧？又會有啲不是太熟悉的人啊，我唔講觀眾啊，就會話咧，肯定國家冇錢啊，氹你哋使錢啊，唔好中佢計。但係又諗翻一層，我理得佢係咪計啊？係又點啫？我有着數就得㗎啦。同樣一支嗱，就係講呢個咪嚇，呢個咪咁咧。佢好似係賣緊500幾蚊嘅，咁然之後咧有國寶喺京東搶，因為我哋呢啲人咧會成日睇住個價錢噶嘛，平咗100幾喎，真係唔買啲周身唔在場。其實就係推一推你去消費咁解嘅啫。咁係咪有需要咧？
即係你話我即係窮到買個冷氣機嘅錢都冇，咁梗係咪再平啲都唔買啊？其實咧又真係有咁嘅必要，嗰個冷氣機又真係壞啦，又真係用咗好多年啦，咁啊，行過咁啱睇見，買埋佢啦，咁解嘅。咁其實佢仲有一個玩法叫做以舊換新，因為每個地方都唔同噶。譬如話舉個例子啊，如果我冇搞錯喺深圳咁啊，佢咧係會推出一個叫做兩輪換四輪，兩輪即係咩咧？即係電雞，係啊，兩輪換四輪，四輪咧即係你最高可以去到係，譬如話特斯拉其實都得，咁啊去換咯，咪推一部舊嘅爛鬼電雞去，咁啊去換部特斯拉，咁當然係要補錢啦嚇。好啦，有咩人會參與到？係咪有好多人參與咧？其實係嘅，包括我睇一啲社交媒體啊，有啲連台灣人啊，係啊，佢哋嚟內地遊玩啊，有一個女仔博主，女仔台灣嘅女仔博主講嘢都好嬌滴滴嘅啦，個把聲。咁啊去到西安玩，真係忍唔住買咗個咖啡機翻去。買咗翻去咧，台灣電壓又唔同，咁啊捉佢細佬，佢細佬做電工嘅，學電工嘅，咁啊改咯，過埋路先。呢個時候咧又引出第二個問題啦。嗱，你話有冇香港觀眾想買咧？我相信係有。其實我知道有好多香港人啦嚇，其實都有買嘅。無論你係喺內地有置業嘅，咁啊最方便啦。行入去同個 sales 講買，咁啊你事前做好價格對比過啊，唔係呃你，係真係唔係呃你嘅嚇。咁就得㗎啦。第二，買翻香港係真係有嘅嚇，無論你大到電視機啦、雪櫃，我都睇 Facebook 見有人買過。咁啊細嗰啲啊不在話下啦，反而手機會少啲。咁樣嘅，因為咧好多香港人咧係會去深圳嘅，咁佢可能會有出2部手機嘅。有啲 function 咧，其實香港機係喺內地用唔到。如此一樣嚇，有啲 function 咧，內地國行嘅機咧喺香港係用唔到。咁佢見咁平，1000零蚊買多部內地國行嗰小米啊咩啊嗰啲大鬼把啦，係咪咁嘅？牽出另外一個問題，如果香港我唔講啊，我唔識內地我買咗部冷氣機點辦咧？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話題啦。其實咧，佢哋廠家係會包送貨嘅，譬如好似你裝上去咁啊。以前啊，係咪應該講係從來都係需要加收呢個安裝費，咁好正常啦。人哋嘅師傅話擒到30幾樓咁樣。以前咧計數嘅方法咧就係一層樓10蚊，一層樓10蚊。咁而家咧就平咗。我哋買嗰個冷氣機啊，咁啊科龍啦嚇，最初咧我哋就買冇咁多服務功能嗰部嘅，後尾就俾錢啦。咁嗰個職員姐姐就話 ，sales 姐姐就話，梗係買呢部好啦。嗱，又咁，又包括一啲咩咧？譬如話我哋原先睇啱嗰部咧，同一個牌子啊嚇，佢係唔包安裝嘅，安裝要另外俾多100蚊。咁我哋同佢講過幾多樓，咁佢話要俾多100蚊㗎。第二，嗰啲管咧淨係包3米嘅啫。嗱，呢個國家規定啊，唔係佢規定㗎嚇。但係另外一款咧，廠家咧就再送夠5米啊，唔會無限嘅。咁你拖落30樓唔得噶嘛，亦都唔適合啊。就送夠5米，咁啊5米都已經成500蚊咯，嗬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長期的保修，因為咧冷氣機保修咧其實都幾麻煩嘅，佢哋可能會出現好多問題，總係會有壞嗰日嘅。咁如果你用得1-2年就壞啦，咁啊廠家會嚟保修。其實用咗10年咧都係會。啲內地嘅好處咧就係咩咧？大家睇下咁多冷氣機啊嚇，其實咧人工平。嗱，我唔知啦，香港咧裝部冷氣機要使幾多錢啊嚇？香港應該冷氣機都係會用翻日本牌子比較多，又或者美國牌子開理啦。如果冇搞錯嘅話，咁我用過確實嚇，真係一啲外國牌子啊，譬如話大金啊，或者30啊，真係靚啲嘅，真係勁啲嘅。不過價錢咧，亦都擺喺度。我而家用緊嗰個應該係30重工，不過其實都係江門廠做，好似學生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真係靚啲嘅，真係呢個，不過價錢又貴啲咯嚇。
後咧你出租俾人唔使咁靚啊嘛，係咪先？用翻啲廣東牌子嘅最好啊，順德嗰啲啊，又有美的，又有科龍。只要俾完錢啦，阿師傅咧就會聯繫你。哎呀，阿陳小姐、李小姐，我送貨咯喎。你喺咪喺屋企啊嘛？我喺屋企啊，我送貨送到嚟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就應該唔使加收嘅，有一樓係嘛？阿師傅裝得開心啲啊！咁因為佢哋師傅咧全部都係有牌先至可以擒出去高空作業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唔得㗎。如果一啲新嘅樓盤嘅話咧，其實係要同物業聯繫咯，唔係你貿貿然搞出去唔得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到時有咩問題嚇唔好㗎嘛？早餐店到啦，早餐店到呢個勁啊！呢個咧大名鼎鼎，可能係廣州最好啊！我唔敢講呢一句啊，不過真係好出名嘅偉明腸粉店，一早就咁多人喺度食㗎啦喎。海外觀眾啊未必識啊，嗱呢個 app 咧就係搶嗰啲消費券㗎咯，以舊換新，一路等佢撈咁啊搶啊，每天啊凌晨去搶券咯，係啊，不過撈極都撈唔到出嚟嘅，好難啊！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。家電數碼補貼資格申領，咁你撳入去咧，佢有分㗎，每個省市都唔同㗎。咁啊，佢係會有好多啊，手機、平板啦，每天早上11點，家電以舊換新啦，啊家裝廚衛換新，即係你屋企裝修啊，適老化改造，咁佢哋咧就會聯繫啲商家咯。譬如話平時我聽收音機，成日聽到收音機呢個賣廣告㗎啦。汽車報廢咗，你要買嗰個新㗎嘛？置換全部都有，甚至乎電動自行車都有啲，好多嘅。咁我諗香港觀眾可能會比較關心呢個廣東數碼，譬如話啦，佢係會有好清晰咁寫住嘅手提電話、平板、智能手機，最高啊500蚊咯。係啊，咁你撳申請就得㗎啦。又或者家電以舊換新咯。譬如話冷氣機咁，你咪揀翻冷氣機咯。咁啊，內地佢會叫空調嘅。撳入去啊，未有翻呢樣嘢。活動未開始，佢應該係11點鐘先開始咯。咁啊，每件最高補貼2000蚊啊！呢度啊，偉明，大家記住啦，嗰個位係呢個位。咁喺地鐵站行過嚟，其實唔係好遠嘅啫，好出名啊！喺社交媒體嗰度。同幾間老字號齊名啊！嗰啲咩綠記腸粉啊、連鎖嗰啲咧齊名嘅。呢度咧腸粉嘅價格係最貴啦！我見到牛腩腸14，蝦腸12，咁啊仲有麵啊、粥啊各種都有嘅。咁啊好多人咧都係為咗碟腸粉而嚟嘅啫。嗱咁啊喺個鋪頭嗰度咁樣拉腸粉咯，係呢一種咧。番禺嘅做法嚟嘅，就大嘅櫃桶拉嘅腸粉咯。咁後邊咧就煮緊粥，煮緊嗰個生滾粥咧，有少少似咧番禺嗰啲腸粉店搬到嚟市區咁嘅感覺啦。呢個咧就係我腸粉，好似8蚊啊。蝦米腸粉咁啊，加咗少少葱花，8蚊嘅。呢種咧坐喺路邊嘅小食店，特別有風味，同埋唔會太熱咧，因為頭頂咧係有好多樹木㗎，唔擔心嘅。咁另外咧，先頭我猶豫咗好耐嘅啦，因為佢啲肉類咧都係肉片居多，牛片啊、魚片啊、瘦肉片啊咁我就唔係太喜歡肉片嘅，所以叫翻呢個。嗱，蝦米腸粉咧，不是太多地方有啊嚇。第二，蝦米腸粉咧。其實如果佢冇心做咧，可以做得好差，因為個蝦米會係可以好鹹嘅，佢冇處理得好啊。至於呢個係咪咧？食咗一次，我處理得好，個蝦米好，非常好。我哋食蝦米腸咧就係食嗰種脆卜卜啊！佢啲蝦米咧會黐住喺個腸粉嗰度。以前咧係蝦米煎腸粉嘅。咁依家就唔煎嘅，大多數係拉，會咁樣黐住喺度。
就係食呢種感覺。第二，蝦米咧唔使大粒嘅，細細粒，一定要夠脆，咬起身咧脆卜卜嗰種感覺，咁啊非常好。呢個腸粉皮咧就咁樣，有米香味嘅，但係唔算話一食落去就好濃嗰種感覺，即係佢唔會話好勁嘅米香味，但係有嘅嚇，即係嗰種食咗落去咧，嗰啲熱力啊入咗你個口腔裏邊，然之後慢慢入落個胃度，咁啊再嚟咧就有米香味。其實咧，當你一晚冇食嘢，因為呢個早餐嚟㗎嘛，一晚冇食嘢喎，咁啊個肚梗係空㗎啦，食碟腸粉，嗰啲熱力灑落個胃度咧，會舒服嘅。至於豉油方面咧，唔算話係好甜，但係就唔係鹹口嘅。而且份量都幾多。市區啊、老城區啊、越秀荔灣咧，其實揾到好似呢種番禺式嘅做法咧並不多，因為受地方所限，好多都係小店咧，佢係會都係用櫃桶呢種拉腸粉嘅辦法，但係咧個盤咧就冇咁大嘅。我認為個盤越大咧，佢咧就拉出嚟腸粉啊，就越多皺節，越炒，咁咪好食咯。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真係幾好，好滑啊嗰啲腸粉，但係又唔會話淨係流質冇口感，嗰種感受咧就難以形容啊，不能言傳，只能意會，大家自己翻嚟試下。我覺得都算係我食過嘅腸粉裏邊都幾排得幾前嘅，而且佢都幾好味，份量都幾大，不過遺憾就係冇肉碎咯，全部都係肉片，呢樣係失色少少。咁快食完啦，咁我哋繼續行。仲有呢啲鋪頭咧，好多時候傍晚都唔開㗎啦，晚上都唔開，因為人哋好早開工㗎。你以為師傅做一日做死嘅師傅咩？係咪？咩地方咧？呢度叫盧迪街，由正前方行翻出去咧，已經係中山6路與涌山7路嘅交界。我哋成日去楊濤廣場咧，喺呢度呢度咁樣行出往右轉咧，好快到，行5分鐘到。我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，其實就喺西華路市場，冇錯，或者唔好講西華路市場，應該叫金花街市場，就喺呢度。係時候要翻公司啊！嗰個天又準備落雨，先後食嘢嘅時候，同嗰個阿姨傾咗幾句，佢都話睇下都會落雨嘅，同埋更正啊！先頭我企喺嗰度話直行係西華路中山7路喺呢邊先啱嚇，不過其實都係好近㗎啦。就行過嚟都唔會太遠咧，前邊就係各位香港觀眾啦，主要同香港觀眾講啦，如果你首先第一喺內地有置咗業嘅話，咁你係要辦咧買呢啲家電啊嘛，其實係幾時都係要買嘅。你唔買冷氣機，你唔買洗衣機，唔通你好似以前咁掛把吊線喺上面吹，冇可能啊！嗰2000蚊，唉，2000蚊買到好靚㗎啦。雪櫃啊，洗衣機都係呢啲錢係要使，重點係幾時使同埋使喺邊度，啱唔啱啊？咁有時候可能用得夠啦，趁住嗰排有優惠喎，去換過佢又得。你話我置咗業啦，咁啊幾時買咧？咁啊趁住有呢優惠又得。尤其咧，其實啱影片拍攝嘅今日咧，就係618，又係嗰啲網上消費譬如節啊，好似係京東啊嚇。咁啊，當與此同時咧，你去京東買都得。咁啊，其實佢會有好多優惠嘅，譬如話我哋琴日買嗰個咧，佢係最尾所有加埋2000蚊，咁佢又會有啲，佢打個價出嚟係3200幾嘅，咁通常做生意都係咁嘅，寫高啲咁啊賣，咁佢咧係會有一啲優惠啊，賣場又會有優惠啦，品牌又會有優惠啦，然之後優惠完咧，政府再優惠咁樣嘅，咁你搶到券喺京東買又得。
京東應該大家都熟啦，香港觀眾。咁你如果係法例許可嘅話，你搬翻去香港都得。咁當然啦，個電壓你係要自己處理翻好㗎嚇。但係好多時候，當你一睇到個價錢嘅時候咧，你又覺得嗰啲麻煩嘢其實都唔係麻煩啊。而且事實上咧，而家內地嗰啲家電啊，真係唔係以前嗰種一插過去飆煙嗰啲，唔係啊！你因為有好多外國牌子都係要喺內地加工嘅啊！你問下美國嘅觀眾就知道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重點就係你要點樣懂得去揀啲牌子。你知道佢有冇做出口啊？譬如話我哋買科龍呢啲，其實佢一路都係有做出口嘅。咁就有信心保障啦。有冇行錯路咧？呢度係康王路啊，再次更正。先頭第一次講嗰個係啱嘅，而家嘅更正康王路，不過大概方位都冇認錯，因為咧斜對面就係嗰度楊濤廣場。質量亦都唔需要擔心有問題啊嚇，反而有啲外國牌子就有問題，就係啱啱發生。屋企嗰個雪櫃其實應該都係國產嘅啫，我估。佢唔係進口，壞咗嚇。咩牌子啊？德國嘅好似係，德國都有做雪櫃咁樣，我真係唔知。阿爸阿媽揀，佢係一定要對開門嘅。咁啊，因為唔製冷啦。究竟係邊個小地方出咗毛病咧？唔知啦。又要揾人整啦。買過就應該唔會嘅。啱買嘅冇兩年。扯遠啲，扯到歐洲。早排咧聽收音機啊，講足球嗰啲人咧，佢哋都講到呢件事情啊。歐洲啊，譬如話南歐有好多地方咧，而家天氣越嚟越熱，西班牙熱到不得之了啊！以前咧夜晚好涼爽嘅，咁點辦咧？咁啊即係只要裝冷氣啦。咁啊但係咧就人工係好貴嘅。嗱，海外觀眾話到俾我聽啦。我知道我有不少觀眾係英國嘅。英國都有，係英國冇錯。咁係咪真係安裝一個冷氣機係貴過使用冷氣機咧？買個冷氣機咧，或者使用冷氣機咧？你可以話俾我聽。不過咧，熱係忍唔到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一隊波咧？因為我作為一個曼聯粉係有留意嘅，有個球員叫安東尼，係啊，我哋會叫佢圓規。咁咧，佢喺曼聯咧，淨係攞住個波轉嘅啫。咁啊，球隊就唔要佢啦。咁但係有冇人買喎？太貴啊嘛。咁啊，租借咗去貝迪斯或者叫畢迪斯啦嚇，西班牙嘅。咁咧，佢嘅心口廣告咧就係我哋珠海嘅一個好出名嘅牌子，叫做格力啊。呢個小朋友喺度望住我，落雨啊，仲唔翻屋企？佢又唔怕醜喎。咁啊，繼續講翻格力。咁佢喺得西班牙心口賣廣告咧，就唔係貨俾翻內地睇嘅，就真係俾西班牙向西班牙人推廣我賣我啲冷氣機啦咁嘅，係啊。咁啊話俾我聽，嗰邊啲冷氣貴唔貴？好冇？嗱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，因為落雨啦嚇。同大家講咗一集。咁有機會嘅話，翻嚟買冷氣。我嘅建議係，如果你可能比較年長嘅，唔係太熟悉上網對比嗰啲型號嘅，去啲賣場嗰度睇。正規因為全部都係廠家進駐嘅，私人係不能夠嘅嚇，大家放心。因為廠家係會有返點，返點嘅話咧，私人基本上攞唔到，又要企業先得噶嘛。如果你係好熟悉嘅，你可以上啲App 度買啦，咩京東啊，最主要係京東。其實我哋買電器嘅話，咁嗰度都係會有搶嗰啲優惠券嘅，應該做到今年年底都有嚇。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落雨啦，拜拜。我又翻嚟啦，更正一下，先頭咧呢度係中山7路腸粉店，係喺呢度行入去嗰個位置，睇唔睇到？好方便嘅啫。